嘅課程咧就係文學士中國語文研究及教育學士中國語文教育，咁係一個同期結業雙學位嘅課程嚟嘅。咁主要嗰個訓練嘅方向就係培育喺香港嘅環境裏邊咧係做中文教師。咁希望咧我哋訓練出嚟嘅同學咧可以喺香港嘅環境裏邊嘅中學同埋小學咧都可以任教嘅。咁喺資歷層面上面嚟講咧，咁我哋嘅同學咧亦都會係可以好順利咁喺香港係做相關嘅教育工作，而唔需要咧就再經其他嘅一啲培訓安排㗎啦。咁即係話我哋嘅同學畢咗業之後咧，就係可以係直接進入教學嘅場域去做教學嘅。咁我亦都係希望咧係有志於喺進行呢個中文教育嘅同學咧係可以入讀嘅。咁咧就今日咧就學校咧就安排，就希望咧亦都同同學咧係做一啲分享咁。主要個分享咧，我諗我哋就唔會係分享我哋嘅課程嘅，而係咧希望咧借住一啲課題咧，亦都希望咧俾大家一啲刺激或者係一啲想法。咁咧亦都希望你去未來如果無論係唔係入讀相關嘅課程，但係如果你有志於去做中文教育，或者有志於投身喺未來嘅一啲教育工作嘅時候，我相信我哋以下落嚟嘅討論咧，或者會有一啲內容，都希望俾到你嘅一啲刺激我係吳茂元，係負責呢個課程嘅課程聯絡人咁咧就我哋今日嘅討論嘅題目咧，就會係睇呢個問題嘅就係人工智能應用同埋中文教學咁樣講咁人工智能作為一個即係近代科技嘅一個大潮。咁我相信大家咧都一定會有接觸乃至於咧亦都甚至自己亦都投入可能係亦都係參與應用緊做緊你哋自己本身嘅一啲學習或者甚至係創作咁咧就喺個過程裏邊嚟講咧，我哋亦都會諗咁呢個重要嘅科技發展同我哋日常面對嘅工作中文教育中文教學。究竟係點樣嘅一個關係咧？咁我哋咧希望咧一陣咧，我哋會做一啲討論同埋介紹嘅。咁我哋好幸運地我哋咧就請到我哋嘅畢業生就係陳顯進先生咁咧就陳顯進先生咧就係我哋課程嘅畢業嘅同學。咁喺畢咗業之後咧就係投入咗中學嘅教學工作。咁咧就佢嘅工作就除咗教學之外咧，亦都係喺關於資訊科技嘅應用同埋教師發展方面嘅工作咧，陳先生咧都有好多嘅投入，咁亦都有好豐富嘅經驗。咁咧，我哋都希望借住呢個機會咧，係希望佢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嘅一啲心得，佢嘅一啲想法，尤其係喺前線嘅一個應用上面嚟講，究竟我哋頭先所講到嘅人工智能嘅部分，同埋我哋中文教育究竟嗰個關聯會係點咧？咁我哋一陣咧，希望借住一啲陳先生嘅介紹啦，或者我哋嘅一啲對談咧，希望俾到大家一啲想法嘅刺激。好，咁我哋請下陳先生。多謝吳生。首先多謝吳生俾機會我啦，今日翻嚟同準師弟師妹去分享下。因為今日其實都係希望可以借住呢個場景同一啲中六嘅同學，有志於投身教育嘅尤其是中文教育嘅同學咧，可以即係講一啲響呢個題目底下嘅故事。咁其實呢一個題目應該對於我哋嚟講，對於我哋中文老師嚟講咧，其實即係對於老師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幾大嘅一個新嘅一個話題。我諗大家喺中學場景裏邊呢一兩年，你唔少即係都經常都會俾你哋老師有好多嘅驚喜嚇，即係佢哋話哇唔係你份功課係咪真㗎咁樣？唔係 AI 嘅係嘛？又或者老師喺度諗緊佢哋點樣去做一個課堂設計，係可以即係同你哋嘅 AI 嘅助手可以做一個比對。咁其實所以響呢個題目底下，我哋做中文教育嘅話咧，我哋要諗更加多，就係唔單止係我哋嘅課程，即係我哋自己本身要教嘅課程，我哋要公開考試，或者我哋嘅學生更加多，其實我哋要諗一諗，我哋點樣去重新適應成個教學環境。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哋喺我哋自己做即係做教學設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要好多背後嘅問題，我哋會諗嘅，即係我哋喺做教書嘅時候。
咁其中一個咧，我哋就會其實你哋有 AI，我哋都用 AI 嘅啫，咪我哋都會打過去問啦咁樣，咁就會開始發現原來我哋去做 AI 幫我哋去做教學設計或者教材準備嘅時候咧，其實我諗我哋都會同個 AI model 傾偈嘅時候，都發現我哋其實都有啲同學生傾偈嗰種模式係好似嘅。所以咧，第一個環節咧，想同大家先睇一睇嘅咧，就係其實我哋響迎接 AI 進入我哋課堂嘅時候，老師我哋有啲咩心理準備，或者我哋有啲咩發現？第一個發現咧就會係，因為我哋係做語言教學嘅，即係中文科或者你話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其實都係一個語言教育或者語文教育。咁所以我哋同 AI 溝通嘅時候，我哋會發現我哋有啲位係同我哋嘅學生去溝通咧有啲似嘅。我唔知你哋自己玩 AI 嘅經驗係點啦，但係你會發現咧，你哋用下 AI 去做一啲構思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有啲似同一個同學或者同一啲師弟師妹喺度傾緊偈，但係你會發現你喺度傾緊偈嘅時候咧，佢係會好牛頭不對馬嘴地俾唔知乜嘢嘅回應俾你。咁呢個時候咧就有啲似你喺學校裏邊，可能你 ECA 同你啲師弟師妹喺度傾緊，跟住發現唔係嘛，你俾啲咁嘅答案我咁樣，跟住你就會發現你需要再追問落去啦。咁所以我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哋進行AI 嘅融合，同埋我哋響實際同學教學嘅時候咧，有啲場景我哋係好似，就係離不開呢個題目。無論你嘅老師喺以往嘅中文老師或者唔同科目嘅老師，喺你嘅課室裏邊點樣玩唔同嘅 IT 啊，甚至要教唔同嘅科目，提問係一個最常見嘅教學法。提問係一個最常見，可能大家以往唔為意呢個係一個教學法啦，咁但係進入咗教育學院呢個領域底下咧，我哋就可能要整理一下提問係一個教學方法嚟。咁於是咧，如果喺呢一度，即係我哋就比較好彩啦，接受過關於一啲教學法嘅訓練，於是咧我哋就識得點樣去問，識得點樣去問我哋嘅同學，即係包括你老師問你，以及識得問 AI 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去產出我哋需要嘅一啲資訊。咁所以咧，提問其實往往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訓練，喺我哋做教師培訓嘅時候。咁我亦都覺得亦都好彩當時有呢個比較紮實嘅培訓，同埋後來教書嘅經驗，所以用 AI 即係響問 AI 進入嘅時候，我哋會比較順利地去通過人機互動去得出我哋需要嘅資料，無論係教材啊、答案啊、參考啊，乃至於教案或者一啲意見，咁我哋係識得問得比較準確一啲。更唔好講，其實你哋嘅閱讀理解卷裏邊嘅問題，其實都係千雕萬琢得出嚟嘅。OK，咁大家都係有志於中文教育，咁我哋會對於無論係口頭提問定係試卷嘅提問咧，我哋都會有好高嘅敏感度。究竟呢個問題問唔問到我哋要問嘅答案，問唔問到我哋要考嘅能力？咁呢個咧提問咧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切入點啦。咁第二個咧就係，當我哋有個提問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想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同學喺課室裏邊會有一個好完整嘅申述，又或者能夠唔係點到即止嘅，係一個因為我哋係語文科，我哋唔係數學科。數學科有答案或者有個過程就可以，但我哋語文係發散性嘅，包括同學你上堂，以往老師對你某一啲意念上面嘅追問，其實呢啲追問往往就係我哋想知道多啲你嘅諗法。從你嘅答覆裏邊，我哋會知道呢個同學本身心裏邊諗緊啲乜嘢嘢，由對內喺內部嘅思考變成可以表達出嚟嘅陳述。所以如果能夠喺呢個過程裏邊知道同學嘅完整嘅申述嘅話咧，我哋就會即係可以有更加多嘅回饋。同樣地，我哋對 AI 都係，我哋對於 AI 嘅答案我哋唔滿足，於是我哋通過我哋嘅追問落去，我哋就會得出我哋想要嘅更加多嘅細節，譬如話，當我哋去問，我攞個咩問題好咧？我哋問點解諸葛亮會咁樣諗問題？大家都有讀過課文啦，我假設大家讀過課文。當你去問出師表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嘢？你申述啦嚇，出師表情理兼備嘅地方。嗱，咁我當然大家都識答㗎啦。咁於是同學就情咪情咯，咁咪神本報醫咯咁樣。咁但係我哋想知道你點解會認為嗰一段係充滿情感嘅表現？
個本有冇多 answer，但係我哋要來自於你嘅答案。所以你需要即係我哋想知道同學點樣可以完整地去申述，同埋得出一個描述。呢個亦都係我哋響問 AI 嘅時候，我哋會覺得我哋需要多啲嘅材料，我哋需要多啲嘅資訊，我哋就要去描述、去跟進翻。咁所以呢個咧響第一步，我哋會覺得用 AI 同我哋問同學嗰個情況係有啲相似。咁當然啦，對住一個冷冰冰嘅機器，同埋對住一個活生即係佢有血有肉嘅一個同學，咁當然個情況有啲唔同啦。咁呢個就係第一步，我哋會即刻感受到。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去諗一個問題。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遇上嘅，就係話好似頭先陳先生所講到嘅狀況咁樣啊。我哋會有一啲提問咯，咁同時咧，我哋咧亦都會係有一啲描述嘅狀況或者追問啊等等。咁我哋會攞到一大批嘅資料啊，其實係喺呢個資料嘅背景底下咧，咁究竟我哋需要做啲咩嘅功夫咧？咁第一點自然就係大家需要充分咁閱讀啦。咁呢個我相信就冇乜人會反對㗎啦。咁當攞到呢啲背景之後，攞晒呢啲材料啦咁個人工智能俾咗一個好詳細嘅答案你啦。咁究竟嗰個答案對於我哋嚟講個意義係乜嘢嘢咧？咁我覺得呢一點咧，亦都係值得我哋去關注嘅點。係咩咧？就係話，其實我哋跟住落嚟會面對嘅，就係我哋會做一個判斷尤其係我哋所謂嘅人工智能咧，係好籠統嘅咁嘅講法。個意思係咩咧？實際上咧，佢最初嘅起始咧，我諗大家有接觸嘅話咧，都應該知道㗎，係一啲語言模型。咁既然佢係語言模型嘅話咧，咁佢唔止一個語言模型。咁即係話喺應用嘅時候，究竟你係用邊一個語言模型，乃至於呢個語言模型本身能否解決到你嘅問題，係好關鍵嘅。講緊嘅好簡單啦，各位譬如話我而家俾個罐頭你，希望你去打開佢，打開個罐頭咁可以有好多個方法咁最簡單嘅方法，最直觀嘅方法就梗係罐頭刀啦咁除咗罐頭刀之外，仲有冇其他嘅方法？譬如話我攞個斧頭係咪可以打開佢咧？我俾把菜刀你係咪得？我俾個磚頭你可唔可以？乃至於譬如話你乜嘢工具都冇啦，又有冇辦法打開佢咧？工具嘅對應係好關鍵嘅，即係究竟我哋判斷我哋用一個咩嘅模型，呢個係第一步。第二步就係話個模型俾咗你之後，究竟佢所俾你嘅內容又有冇意義咧？判斷我哋所需要嘅係咩咧？我哋所需要嘅係標準咁於是標準嘅建立喺我哋嚟講係好關鍵我哋究竟係用乜嘢標準去確立我哋去相信佢完全接受部分接受定係話其實佢好有問題，我哋唔可以用咧咁呢個標準嘅討論咧，其實喺我哋去應用。其實唔止係人工智能嘅應用嘅，嚴格嚟講喺其他嘅材料嘅判斷咧，都係需要。本來喺學習層面就需要咁做，大家咧就好我相信喺而家嘅教學環境底下咧，就雖然有在座同學，如果你喺香港都唔一定係香港嘅，你讀書嘅時候學校都係用教科書嘅，或者係用學校嘅自編教材嘅，係嘛？你有冇去睇教科書或者係用相關嘅教材嘅時候，你有冇問過或者懷疑過佢嗰本書講嘅呢個字詞嘅解釋，通常都有注釋㗎。頭先好似陳先生所講係嘛？佢譬如話我哋讀出師表咁樣講，有字詞要解釋。咁嗰啲字詞解釋，你係照單全收定係你都有一啲懷疑？又例如可能你會喺坊間裏邊遇過嘅喎，呢條題目如果咁樣問一個標準答案就係咁啦。當然標準答案可以理解嘅，咁但係其實標準答案背後都應該有個理據㗎嘛，否則嘅話好難說服到你接受。定係話你又唔係總之個標準答案係咁我硬記咗佢啦咁係兩種唔同嘅態度嚟嘅。咁所以喺咁嘅狀況之下咧，嗰個所謂判斷嘅標準咧，亦都值得我哋去留意嘅。咁而喺呢個部分嚟講咧，
如果喺 AI 嘅角度，究竟我哋會面對啲咩狀況咧？我哋會睇到咧有兩種嘅狀況可能會出現，會係點嘅咧？進入到去關於判斷同埋標準，你哋而家係學生，你哋喺過往讀書12年嘅經歷裏邊，你哋經常都會向你哋嘅老師、各科嘅老師去尋求標準答案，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過程。想像下，如果你喺小學嘅時候，老師俾唔到一個我哋係中小學嘅教師培訓，所以你去到小學嘅時候，或者你曾經一個小學生，當你嘅小學中文老師唔能夠俾一個正確嘅答案俾你嘅時候咧，你係會好疑惑嘅，你家長都會好疑惑。所以標準嘅答案係有佢作用喺度嘅，我哋稱之為封閉啦，即係話封閉嘅意思唔係貶義詞啊，即係話佢唔會有其他嘅開放性㗎啦。相對嘅咧就係開放，咩咧係開放咧？作句啦，作文啦，大家都唔陌生啦，係咪？即係話冇一個標準答案，但係需要一個參照。咁所以響我哋從 AI 嗰度獲得嘅資訊，無論係從學生層面獲得嘅所謂答案參考，無論係老師層面獲得嘅，譬如話教案嘅設計、教材嘅一啲提供，即係話我唔該你同我 jam 10份關於同理心嘅寫作素材出嚟，我哋都要現場馬上去判斷，我哋得翻半個鐘頭就要上堂，唔趕時間都唔 AI 幫手啦，係咪？咁得翻半個鐘頭要上堂，我哋收到呢啲材料之後，我哋要馬上去判斷。呢個就係頭先吳博士所提到嘅嗰個標準，就係要來自於教師咁多年積澱落嚟個基本功。咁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接受教師培訓，而且一個一定要好穩固嘅多範疇嘅教師培訓。咁所以我哋兩個範疇啦，第一個就係先睇封閉。我哋收到嗰啲答案咧 ，AI 模型會有好多唔同嘅答案啦。咁我舉一個例子啦，你哋都讀《外洋流記》啦，係咪？咁其實我想問下咩叫其喜洋洋者意啊？即係我唔使你答我啦嚇。你嘅老師喺解其喜洋洋者意，又或者你嘅教科書喺譯其喜洋洋者意嘅時候咧，都會用喜洋洋呢3個字嘅。係啊，喜洋洋啊，真係好，即係非常之喜洋洋啦咁樣樣。跟住你再試下配個圖啦，就會俾一隻喜洋洋你㗎啦。係啦，即係離晒大譜啦。咁即係其實AI 咧係會喺呢一度咧係俾一啲似是而非甚至錯嘅答案。咁我哋老師嘅角色，或者你將來要承擔一個老師嘅角色，就係你要即刻知道乜嘢答案係錯嘅。喺封閉式嘅答案底下，又或者一啲固有嘅知識底下，包括小學都會去探討問題，譬如話詞義嘅區別、突然同埋忽然嘅分別咁樣樣，真係會問嘅。係咪？咁所以呢啲係我哋點解喺呢幾年裏邊讀呢個課程裏邊，我哋需要有嘅意識，就係我哋讀嘅唔單單只係中文系或者中文嘅大學階段嘅課程，我哋都要回歸翻去到所謂小學。小學係指中國傳統教學上邊，即係韓愈所講嘅小學，即係小學而大為嗰個小學。OK， 咁係要去到嗰啲基本，咁所以一定要一個比較完整嘅知識系統咧，咁先至可以呈現到出嚟。咁呢個咧就係封閉式知識喺我哋個課程裏邊嗰個學習嗰個角色喺邊度。另外咧就係頭先所講嘅開放式知識。如果係 AI 話俾你聽喜洋洋就真係喜洋洋，俾隻羊你哋即刻知道唔啱啦。咁但係有一啲知識其實佢唔係咁容易判斷到是非嘅，譬如話。同學，你作文嘅時候，你總會有一啲文章曾經俾老師講過，你呢個立意唔係好妥，有冇啊？或者你呢個立意唔夠高，係咪？立意高與唔高，其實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知識。你問 AI 都可以俾到一啲立意俾你。然後如果我哋攞呢啲立意拎出嚟俾同學分享嘅話，而你哋好相信老師嘅提供，唔好講有冇判斷。於是你就會食咗老師嗰啲資料啦。咁於是你諗一諗，其實你希望你嘅老師響提供一啲無論係 AI 或者非 AI 嘅教學參考俾你嘅時候，你期望一啲乜嘢？你期望個老師做啲咩功夫？審嗰啲資料先咯，係咪啊？篩選過濾過，或者就算唔係篩選過濾，佢上堂嘅時候可以解到俾你聽，點解某一啲材料唔係好啱用，或者乜嘢材料比較合適？
呢個就係當知識封閉式知識嘅地方，我哋可以容易應對。開放性知識，即係話冇一個標準答案，更需要唔單止 AI 嘅提供，係更加需要老師嘅判斷同埋解説。而呢一點有 AI 就方便可以攞到資料，然後我哋要去判斷。所以響老師用 AI 或者將來其實5年之後，你可以想象下5年之後，其實你可能想象唔到5年之後嘅中文老師係點做。邊有人諗到5年前咁嘅啫？咁但係我哋要承擔嘅教師嘅角色係好肯定嘅，就係我哋要確保我哋嘅教材來自我哋手嘅教材同埋教學係唔會出錯，而且係高質嘅。OK， 咁所以唔係來自於 AI 啦，喺呢方面，你嘅教材唔出錯同埋你嘅教學高質唔係來自於 AI 啦，係來自於咩咧？就係來自於你本身嘅基礎、你嘅功底同埋你呢5年裏邊要構成嘅你嘅知識地圖，即係話你要知道你所介紹嘅內容其實係喺一個乜嘢嘅崗位上邊，高與低其實係一個相對概念。你話佢立意低，咁你俾個高啲嘅我啊。咁如果你心裏邊你通過讀書、你通過閱讀、你通過上課學習嘅時候，或者你通過你嘅實踐，你會知道哦，原來呢個所謂高同理心。同理心係一個西方概念啦，可以係 empathy 啦，係咪？咁然後高喺邊度咧？高咪先天下之憂而憂咯，即係我夾硬攞翻嚟用咯。咁你知道原來喺你心目中係有一個地圖嘅，某一個知識點係處於呢個知識地圖裏邊嘅咩嘅位置，咁你就可以去通過同學生嗰個對話去衡量究竟學生需要嘅係比而家呢一點高幾多嘅知識，咁你上堂就可以即刻調整，冇 AI 幫手過去做。呢個咧就係我覺得點解要唔係個個都可以教中文，一定要讀過或者一定要有一個好穩固嘅基礎。呢個基礎係幾方面嘅，一個係本科知識嘅基礎，第二咧就係教學理論，唔係教學法添啊，已經係教學理論或者教學理念上面嘅基礎。而呢啲基礎亦都好老實講，唔係1年半年 PGD 可以馬上獲得嘅，係一個比較長時間嘅意識同埋浸入，我覺得個效果會更加好。點解？呢個就係點解我認為一個5年制嘅課程喺呢方面可以成全到一個更好嘅老師。咁頭先陳先生同我哋介紹咗關於一啲知識地圖嘅建立同埋係基礎嘅建立啦。咁我覺得呢一點咧喺我哋面對呢個人工智能嘅大潮嘅時候咧，咁我哋都係航向一個未知嘅方向。咁但喺未知嘅方向底下，我哋都畢竟需要有一個地圖，即係我哋係需要知道我哋係去邊嘅。咁而我哋亦都希望喺我哋帶領我哋嘅學生出發，去喺呢個知識嘅海域裏邊去延展嘅時候，咁究竟可以點樣得到一個希望帶得到佢去一個合適嘅地方咧？呢個係我哋最關注嘅地方啊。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會面對啦，就係話。咁究竟我哋係點樣去應用呢個人工智能嘅部分咧？咁應用嘅時候咧，我哋會關注一個所謂意識嘅建立，就好似頭先陳先生所講到其實我哋未必好確切知道，尤其係而家嘅狀況底下我哋嘅學生嘅來源同埋佢哋嘅能力變化乃至於我哋會關注嘅或者係。應該咁樣講係一個尊重嘅一個個別嘅發展。咁個別嘅發展嘅時候，我哋好需要知道每一個人嘅特質每一個學生唔同嘅一啲特性，佢長短啦，或者係佢自己本身嘅嗰個發展嘅路徑，係咪每個人都會係只係得一條路徑去發展咧？淨係做呢個行業、做呢個職業咧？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學生都會係有好適合佢自己嘅發展，而呢個適合嘅考慮我哋都希望喺我哋嘅班上邊即如每一個偉人都應該曾經經歷過中學、小學嘅訓練貝多芬莫扎特丘吉爾又或者各種喺唔同領域嘅重要嘅人物，佢哋都有呢個學習嘅經歷。我哋點樣可以建立呢個意識而去配合得到佢哋唔同嘅需要咧？
我哋希望喺學習嘅過程裏邊嚟講，可以建立得到。咁而呢一個尤其係面對緊而家人工智能啦嗰個狀況，學生係可以有好多自己本身發展嘅機會。係咪只係喺個課堂上邊，好似一般嘅狀況，甚至好似大家而家咁樣你聽啦，然後我哋講啦學生可唔可以有佢參與嘅機會咧？佢參與又係點樣嘅一回事咧？呢啲咧都係我哋會去想到嘅一個狀況。好啦，咁我哋翻去嗰個應用層面如果喺人工智能嘅應用層面上面嚟講咧，關於心態嘅建立，我哋係重視嘅。而呢個心態嘅建立咧，又涉及到一個考慮，就係所謂主同客嘅問題。咁喺呢方面會唔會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老師響迎接唔同階段嘅科技教學，其實都有好多心態嘅調整。我記得我老師，我文學科嘅，我讀書嘅時候嘅文學科老師，亦都係當時嘅科主任就話依家 ETB 我哋用 PowerPoint 教學啦咁樣。當年係啱啱開始用 PowerPoint 嘅，90幾年嘅時候。咁於是咧佢就話好啦，我下堂教史記，咁就整個 PowerPoint 史記咁樣，就叫做用咗 PowerPoint 啦咁樣。咁呢個當然係老師應對嘅其中一個即係必要克服嘅過程啦。咁第二就係究竟我哋要抱住一個乜嘢嘅心態去面對 AI， 或者面對一個下一個唔知叫咩名嘅 AI 咧咁樣。咁我諗要搞清楚嘅就係我哋喺教員室裏邊做緊嘅工作，其實都係為咗我哋喺課室裏邊可以同學生相處或者教學得更加好。咁所以響你哋以往嘅學習經歷裏邊，可能會有一個以為就係話老師其實只不過係準備好晒所有材料，然後喺教育室準備好晒材料就同你去講書啦。但係唔係嘅，佢哋其實每日迎接緊好多來自你哋嘅提問，來自緊你哋試卷上邊唔同嘅千奇百怪嘅答案，然後佢哋就要諗下點樣去應對。咁有個 AI 可以幫手嘅 ，AI 個幫手咪就係 AI 幫我哋去處理一部分嘅低階嘅工作，譬如話判斷知識啱唔啱有個同學講俄國有一個斯拉夫唔知咩司機嘅舞蹈家曾經講過呢句説話，大家作論據都作過啦，係咪？咁我哋就去判斷究竟某一個論據啱唔啱？呢啲係好基本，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老師會知道，其實我哋唔係俾 AI 操縱緊我哋要去教書。係我哋需要去教書，我哋需要喺課堂裏邊回答學生千奇百怪嘅問題，然後我哋需要喺 AI 後台幫我哋做少少功夫，無論係資訊處理分析咁等我哋可以做望多啲。所以個心態唔係我哋今日有 AI 就用 AI，以前冇 AI 咧就用 Zoom， 咁有 Zoom 就用 Zoom 啦，冇 Zoom 就 AI 啦，有 AI 就用 AI， 冇 AI 就唔知下個咩啦，唔係嘅。我舉一個例子。大家可能今年都唔多唔少俾某一啲 AI 平台改過作文，係咪啊？有冇呢個經歷啊？或者有冇聽過有人有呢個經歷啊？俾 AI 平台改作文啦，咁我當然唔指名道姓咩牌子啦。你哋收到個 feedback 之後驚唔驚？如果你收過個 feedback 嘅話咧，你可能會覺得唔係啩？你咁樣評我篇文，點解同老師所講嘅唔一樣？尤其是議論文。尤其是議論文，咁呢個時候你會你好需要嘅咧，就係老師去評價嗰份 AI 改作文嘅意見。咁我亦都可以話俾你聽，我係有呢個過程嘅。我哋學校，包括我今年教 Form 6，其實我都係同啲學生講嗱，你哋release 咗之後，你哋中意攞 AI 去自己改文啦咁樣，即係你哋自己有啲文就去改啦。咁當然我話你改完篇文之後，你份報告一定要俾我睇。一定要俾我睇，然後我話俾你聽，呢份報告有問題，問題喺邊度？乜嘢環節你要聽，乜嘢環節唔好再聽啦。原因係因為其實佢無論食幾多都好啦，個語言模型咁，但係其實語言模型，尤其是喺文章分析係有個限制嘅。試想像一下，如果你將來用 AI呈現咗一份報告出嚟，分析嘅報告。不如咁講啦，如果你做完睇完檢之後，嗰個報告話俾你聽，你嘅身體指數已經去到橙色警戒線啦。咁你聽到橙色呢個字，你都有啲疑惑，究竟咩叫橙色啊？係咪？究竟係合格定係唔合格爭幾遠係咪？你都需要一個專家去真係同你做分析嘅。咁而唔係睇完嗰份 AI 報告你就走嘅。
咁所以我用作文呢個例子，大家會好明白咯。佢話俾你聽，你嘅立意唔夠高，文章唔夠長，講咩？你俾翻個老師去睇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可以一方面可以節省到或者加速個效率，提升個效率係冇錯。但係與此同時，我哋要按照翻頭先所講，我哋心裏邊嗰個標準嗰個準繩，去到俾翻最準確嘅教學俾啲學生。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今年最現成嘅例子啦。咁我亦都希望你哋經歷過作文考試之後，你都會明白到呢一點。有一啲範疇，尤其是開放性知識嘅範疇，我哋需要老師嘅專業喺度。OK， 而老師嘅其中一個專業就係我哋係運用機器，而唔係俾機器所運用。無論下一個機器叫咩名。OK， 咁所以呢一點咧，亦都希望各位，無論你哋有陣時係其實應該講啦，你準備成為一個大學生㗎啦嘛，咪你準備成為一個大學生㗎啦嘛，你要自主學習㗎啦嘛，大學老師唔會周圍追住你嚟俾 feedback 你㗎啦嘛，係咪？呢個意識其實應該由大學階段就應該要有㗎啦。咁你做咗大學生，你先會成為一個更加好嘅老師咯。喺呢點上面咧，頭先陳先生講到嘅狀況咧，好簡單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就講作文啦咁啊作文咁好多時候咁有個成績啦，有啲批改啦，有啲評語啦咁樣講。咁其實以往都遇到嘅，有啲同學仔可能佢收到嘅最關鍵嘅就係幾多分，合格唔合格，或者係攞唔攞到我心目中嘅成績，咁就完㗎啦，跟住就收埋㗎啦。咁閱讀評鑑，乃至於嗰啲評鑑本身點樣幫到你進一步去改善你嘅寫作本來就係呢個評鑑嘅過程裏邊好關鍵嘅項目喺學習嘅層面，我哋面對一個咁嘅狀況，其實喺教學嘅層面同樣係如是頭先講嘅就係話老師評咗你，你自己有冇閱讀咧？咁同樣地啦，我哋揾咗一啲材料翻嚟啦，我哋又係咪就係已經好清晰咁樣去將佢讀好佢，然後再去揾佢究竟有冇邊啲係適用㗎？有冇邊啲係有問題㗎？又或者有邊啲可能全部都係真修百味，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個學生仔可能食唔到咁多落去。咁究竟你可唔可以諗辦法將佢調教到適合你嘅學生去應用咧？我哋點樣建立呢一種想法或者意識咧？咁我哋希望咧喺個教學嘅過程喺個教師培訓嘅教學過程裏邊嚟講咧，係可以做得到呢一方面咁而且頭先陳先生所講到嘅應用嘅層面係主客嘅問題係嗰個工具本身係一個客體。而學習本身先至係一個主導，包括咗教師嘅引導咯，包括咗同學去自行自主嘅一啲學習經歷。尤其喺而家呢個階段裏邊嚟講咧，自己去學習係好常見㗎啦，係嘛？多咗好多途徑以往嘅途徑可能好直觀咁樣可能就先生講啦，咁然後翻去自己做啦咁而家可能脫離咗先生講呢個狀況㗎啦你可以去睇網上嘅串流平台啦，係嘛 YouTube 啦等等係嘛，咁然後去學好多呢啲學習嘅機會。咁但係亦都最簡單啦。咁究竟嗰啲 YouTube 邊啲係適合睇咧？幫到你咧 ？YouTube 所用嘅內容有邊啲係佢教嘅內容係咪全部都可以通盤接受咧？點樣去篩選咧？呢個咧就係作為主所需要處理嘅地方。唔好意思，呢個就正正係我覺得我喺呢度讀咗嗰幾年裏邊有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就係我哋憑乜嘢可以比較比較理性地去判斷我哋嗰位學生將會遇到某一啲嘅困難，或者係一個咩學習階段，就係教育心理學嗰部分。因為我哋需要應對嘅，其實你哋可以預見到嘅，響你哋而家見到嘅中一同埋去到中六，佢哋係完全兩款人。咁其實佢哋經歷緊嘅係一個經過比較嚴謹心理學分析嘅一個所謂學習階段嘅情況。咁當然都包括知識嘅分類。咁所以呢度旁邊提一句嘅啫，其實正正喺度學嘅教育心理學，包括語文學習心理學，
裏邊會提供到一啲比較有根據嘅參考，我哋點樣去預設或者去預計我哋學生嘅學習狀態，或者佢學習以外嘅狀態，又或者萬一如果有突發嘅唔同嘅情況，我哋點樣去調節，即係所謂 SEN 嘅部分。咁呢個咧，我補一句嘅啫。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係想睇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啊。咁明代嘅一個作家歸有光可能大家都聽過㗎啦。咁佢有篇好短嘅文章就叫《寒花壯志》啦。咁個內容好簡單嘅啫，講嘅就係一個佢嘅婢女嘅一個記錄。個簡單嚟講就係個婢女死咗啦。咁然後佢就會係回憶翻佢嘅同個婢女嘅相處佢嘅太太同埋佢同呢個婢女相處嘅狀況。好啦，咁有啲大家好容易去睇到㗎啦。於是咧有一啲佢年10歲點呢啲係嗰啲大家好熟習嗰啲咩外貌描寫係嘛？咁於是咧呢啲就變咗係行動描寫呢一類咁樣嘅東西啦。咁然後咧又有時間線啦敘述啦等等。好啦，無論點啦，於是簡單講攞到一篇咁嘅文章，咁我哋會點做咁我咧就攞去分析我希望你做分析咯，唔係解釋咯，即係唔係純粹話呢啲字詞點解咁樣。咁咧嗱，以往嘅做法就好簡單嘅，大家見到啦，咩都唔使睇㗎啦。嗱，呢個係咩咧？咁呢個咧就Google 啦，係嘛？於是 Google 咪打下咯於是《寒花壯志》篇文就打賞識。以往咧係一種攞咗個材料翻嚟。就當然要自己閱讀啦，係嘛？於是就每一個項目你自己去睇啦。於是呢度有晒，又有翻譯有短文知識等等賞識序等等，全部有晒㗎啦。呢種咧喺以往嘅做法係常常會用到。好啦，咁而家啦我 AI 咯喎，咁樣講咁，於是咧我唔知大家可能你用嘅唔同嘅 AI 模型啦，係嘛？咁我哋用啲最簡單、最便捷嘅呢個咧就係 POE，POE 咧就好容易去。即係選到唔同嘅模型，可能你都接觸過㗎啦，就同佢傾下偈啦。於是咧就係寒花壯志賞識啦，係嘛？咁於是佢後面就有一大堆嘅東西解釋俾你聽啦。好啦，咁簡單讀下咯，唔細讀啦。寒花壯志咧係清代女作家吳敬梓的小説，因為咩都唔使睇睇到呢一句，我諗大家即係頭先都講咗啦，唔好理嗰個作家係邊，即係唔好理佢咩時代先，但係咧。係女作家，仲要即係呢度所講啦，清代嘅女作家吳敬梓。其實睇到呢度咧，你應該要停㗎啦，係咪？因為基本上理論上佢下邊所講嘅東西，好大機會都係牛頭唔對馬嘴㗎啦。咁呢度咧就係即係將頭先嗰堆東西打咗出嚟嘅啫。咁於是佢就講咗講個故事俾你聽添啦。講述咗呢個康超人進京趕考途中凍死雪地老和尚修煉嘅故事等等咁樣。咁呢個係當然啦，同學會話啦咁你可能問錯人啦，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啦即係你開罐頭亂咁開啦，開到一地都係啦。好啦，咁頭先嗰個係另外一個模型啦。嗱，我哋又打翻寒花壯志賞識，於是咧又揾另外一個啦。咁呢個模型可能會好少少啦。咁呢個模型本身佢得出嚟咧，就真係好似同你傾偈咁咯。仲有埋語氣詞㗎，係嘛？用戶咧就讓我分析呢個賞識，我就先回想一下呢英文基本情況咁樣講，咁一大堆呢啲咁樣嘅介説啦。咁呢個近磅啲嘅，你會見到係嘛？譬如話佢有提到文章唔長，通過幾個生活片段嚟刻畫佢嘅形象。咁接近啲咯喎，係咪？咁咧有啲調皮舉動我頭先所講嗰啲木糠冉冉嗰啲咁嘅東西，係嘛？咁於是咧亦都有開始出現啦，白描手法語言風格對比伏筆咁。嗱，一大堆呢啲文字，咁我哋係咪又咁抄落去又完咗嗰件事咧？賞識老師話叫你賞識然後你睇完咁樣。咁當然我相信大家唔會係咁樣㗎。咁於是有啲細節你可能需要關注。咁佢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嘅東西啦，寒花身為婢女超越總之價值仲有真實嘅感情呢啲咁樣嘅內容仲佢提到一啲方向俾你喎啦。於是又多咗一啲項目啦，譬如話韓愈嘅祭十二郎文、歐陽修嘅湘江千表咁樣講。咁問題又嚟咯喎，咁點解會俾呢啲嘅咧？有冇接觸過咧？同埋究竟有冇用咧？
如果我真係要做分析嘅時候，呢啲項目會唔會幫到我咧？咁樣講，有啲係文章以內嘅，有啲係文章以外嘅。我哋點樣去判斷咧？嗱，各位，每一個學生攞到一個人工智能嘅模型，就咁打呢幾個字，就會得到一啲咁嘅東西啦。咁究竟佢得到之後，在佢嚟講係咩意義？如果投身入去作為教學，對我哋嚟講又係一啲咩嘅意義咧？比如話，我哋再進一步，因為佢上面提到一個簡練筆法嘅問題，於是我哋就會問簡練筆法係咩啊？然後以寒花壯志為例解説啦，咁樣講。咁佢又俾一堆東西你㗎啦，啊！咁於是俾出嚟咧就會係分析咗啦。於是咧就講簡練筆法啊，係嘛？呢度所講到嘅簡練筆法嗱，有嘅定義就係用詞簡潔啊，不冗餘，表達精準有力。好啦，問題嚟啦，各位成日都會遇到嘅喎，你哋去學要你講表達手法啊等等嘅時候，梗會話佢咧能夠幫助嗰個表達啦，更加形象啊，更加清晰啊。你會發覺咧呢啲判斷咧，好似個個表達手法都好接近咁。咁究竟我哋又點樣去了解呢一個講法係最適合用喺呢個作品上面咧？咁呢個咧亦都係喺我哋頭先所講嘅基礎建立啊，或者知識地圖嘅建立咧，去幫助我哋咧揾到呢啲路徑。咁而喺呢度嚟講佢亦都會講到，如果我哋再細緻分析、具體分析呢個作品咧，就會講到啦，語言結構咧係多用短句，省略不必要嘅描寫咁。嗱，每一句我哋都嘗試去落實，究竟喺翻頭先所講嘅寒花壯志，可以點樣去睇到？嗰篇文章唔係好長嘅啫。點樣用咁少嘅筆墨去做到咧？在於佢呢度所提出嘅一啲角度或者方向，點樣落實去呢個作品上面咧？如果我哋再進一步去想，譬如話呢一個作品用咗呢一種風格，呢種風格叫做簡練，簡就大家明啦。咁練咧，練係咩意思咧？你會唔會問過呢個問題咧？於是我哋又會再去睇簡練一詞入邊練字係咩意思？無端端問個咁嘅問題做咩嘢咧？其實某個程度上，我哋係幫助我哋去深化呢個討論嘅。練呢個字詞就係將生絲反覆去煮漂洗，同埋令到佢柔軟結白。咁即係話佢係要有一個過程，而呢個過程係一種所謂我哋成日都講提煉啊嘛。提煉最後得出嚟嘅應該係最少、最精純嘅東西。如果咁樣去理解嘅時候，呢個用語本身練，一般大家你問個小學仔、中學仔，佢咪學練習俾你咯。咁點解練習又同呢個所謂生絲反覆嘅呢個過程有關聯咧？如果我哋對於呢啲字詞嘅掌握係可以再細緻啲咧，咁我哋對於呢個風格嘅把握咧，亦都係可以更加清晰去理解嘅。所講嘅內容，大家有興趣絕對可以你寒花壯志你揾到嘅，呢啲語言模型你都可以接觸到，免費嘅，唔使去要去訂閱先至可以應用。大家自己有興趣，你不妨翻去自己玩下，然後想一想有冇啲你可能會再追問嘅問題，而呢啲追問本身某個程度上就係可能為你未來如果有機會有興趣，你希望投入去呢個工作而需要帶俾你學生嘅一啲思考角度。咁個應用或者追問或者陳述發現問題，都係我哋咧喺應用呢一種人工智能嘅過程裏邊嚟講，希望建立到嘅一個狀況。我哋如是咁做，我哋亦都希望我哋嘅學生可以咁做。咁當然咧，中間咧亦都會有一啲好特殊嘅狀況嘅。呢個咧係我哋遇過嘅一個例子。舉呢個例做咩咧？就係我哋去接觸過有一啲小學嘅教學，咁咧就教中秋節。我哋先唔討論究竟舞火龍，大家知道有舞火龍嘅活動㗎係嘛？中秋前後喺香港有一個舞火龍。咁舞火龍嘅活動同中秋節有冇關係咧？我哋先唔討論嚇。有興趣不妨翻去睇睇，咁中秋節點解舞火龍嘅咧？定係
中秋節咁啱又發生咗舞火龍呢件事咧？係兩件事嚟㗎，得唔得啊？好啦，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大家睇到啦，呢、個真係火龍啦，啊，好明顯嘅。大家如果日常啊，你接觸到網上面嘅資料，你都會見過呢啲人工智能圖。咁但係大家亦都知道嘅，啊，人工智能畫出嚟嘅圖同埋真實嘅圖係咪完全一致嘅咧？咁樣講，實際上本來我哋所理解嘅火龍應該係大家見到嘅呢一種咁樣嘅狀況，有啲香啦，係嘛？跟住落嚟咧，你會見到咧就嗱後面已經有啲人一路行嚟行去啊咁樣樣啦。嗱條龍係咁樣嘅樣子。我想講呢個位置做咩嘢咧？各位，點解我哋係需要用一個 AI 嘅圖而代替咗我哋見到嘅一個真真實實嘅一個狀況？亦都涉及到我哋去判斷喺咩時候我哋都需要借重 AI 啊？喺咩時候我哋係其實唔使 AI 基本嘅做法都可以配合到我哋嘅一啲學習需要。類似嘅情況以往唔係冇嘅，因為其實中文科依家已經都多咗啲所謂跨媒體嘅元素，譬如話圖啊、片啊、聲啊，multimedia 就係有 multi 呢個 media 啊嘛，即係文本就係一個 media，然後配。其實呢個 multimedia 以往一路出現嘅，依家 AI 出咗嚟之後，就係、我哋一方面俾多咗空間俾學生去創作啦，咁其實我哋都會希望借住其他嘅媒體方式，令到加深佢哋對文本嘅解讀，無論係細路仔嘅圖書繪本，乃至去到大人嘅，我哋望完一本讀完一本書之後，佢再做一啲二次嘅創作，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咁我哋發現就 AI 要用啦，我哋要俾多啲空間學生用，你都好難禁止佢哋用啦，係咪？咁於是就係、我哋點樣去有啲咩意識，我哋喺教學上邊，我哋要守住嘅線啊，是非啦，又或者價值啦，又或者係咩嘢環節啦，我哋要俾咩引導啦，乃至於我哋俾佢哋嘅空間之後，佢哋做出嚟嘅效果，我哋點樣去再處理？呢啲都好以前係叫好考老師嘅功夫嘅。但係隨住你哋呢一代都係用開 AI 嘅準老師或者大學生，咁其實我哋要認為，其實喺你哋讀大學嗰幾年裏邊，除咗你哋將會用 AI 做功課之外，你都要易地而處，就係將來你做教師嘅時候，你哋會期望點樣可以合適地引導學生合適地使用。咁呢點咧就係喺大學裏邊讀教育一個好奇妙嘅一個身份轉，係啊，就係、是、你會由一個學生變成一個老師。呢一點咧係一個好有趣嘅體驗。喺 AI 裏邊挑戰多咗，機遇都多咗，係啦。咁我哋同大家借住一啲例子啦嘅介紹咧，大致係到呢一度嘅。咁頭先都聽咗我哋嘅一啲講述啊，或者一啲想法。咁亦都有少少時間啦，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就住我哋頭先所講嘅內容，或者有冇啲咩問題想提出㗎？我哋頭先咧，其實都係可以醖釀下。我頭先其實都係借住一個教育嘅時事議題嚟到去即係切入翻我哋嘅工作場景，又或者你哋好熟悉嘅工作學習場景，咁然後俾你即係 behind the scene 望到一啲原來背後有啲不為人知嘅事情咁樣樣。咁呢個係一個好常見，我哋響 CLED 都有好多時事或者有啲新嘅課題，我哋要去響課堂裏邊去討論同埋應對嘅。咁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例子嚟嘅。有冇嘢想問㗎？係。因為有講到話嗰啲問題之類嘅嘢都係有分開放同埋可能係比較有限制㗎啦。咁有限制嘅就可能係有標準答案嘅嗰啲問題。咁我自己本身我作為一個學生啦，咁我其實都點講咧，都有過覺得可能 model answer 可能唔係好啱嘅。一啲經歷啦，尤其係做嗰啲閱讀理解嘅問題嘅時候，咁我就諗緊會唔會有陣時其實嗰啲有標準答案嘅限制嘅問題，其實佢會唔會都有開放嘅一面嘅咧？你遇過係小學階段比較多定係中
標準答案係有佢嘅是非嘅，呢個係是非嘅知識部分係有嘅。我哋佢嘅一面應該會係呈現響佢跟進嗰部分，即係話建立一個正確嘅是非嘅答案之上，然後再請佢發表意見，咁嗰個開放性咧係存在嘅。就係當你嘅老師願意就住某一條標準答案嘅題目，譬如話翻譯嘅句子、語譯句子，咁呢個係是非啦，係咪？就住呢句是非嘅句子，再問上去點解陸國麟要悲乎烏夫？咁呢個就係開放嘅地方啦。但係如果前提係佢悲乎烏夫都解錯，又或者呢個悲乎烏夫佢嗰個根據解錯咗嘅話，咁你後邊嘅開放係咪錯咗啦？咁所以佢開放嘅一面係在於提問本身係有先後心前嘅。咁然後我應該咁樣答就係話所有開放嘅提問之前都有是非嘅提問。咁所以我哋喺無論係我哋對 AI 嘅提問，又我哋對於同學嘅提問，其實都要我哋會即場去人工嘅智能去處理我哋嘅文本、我哋嘅題目、同學嘅現場應對，就好似而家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教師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會響固有嘅知識唔同嘅同學會有嘅人唔同嘅互動。正如頭先陳先生所講嘅例子啦，譬如我哋用陸國麟做例子咁樣講，咁喺嗰個開頭嘅部分咧，大家都熟習㗎啦，係嘛？兵不利戰，不善弊在路循，係嘛？路循而力虧，破滅之道啊，咁跟住又有駁論嘅部分，係嘛？咁然後就最後都歸結就係話佢一定係開室強不能獨圓，故越弊在路循啊，成個過程係咁樣樣嘅。咁於是呢一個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呢個就係話成篇文章一開首嘅時候就下筆立論㗎啦，係咪？咁我哋又會再問喎，我哋唔用下筆立論呢種寫法又得唔得嘅咧？可唔可以嘅咧？咁如果係可以的話，咁又點解佢需要選擇一個咁嘅寫法咧？我哋有封閉嘅部分，我哋有開放嘅部分，我哋又再翻去一個封閉。跟住呢個就會涉及到我哋喺文本賞識、文學訓練裏邊嘅文本賞識，其中好重要嘅角度啦，就知人論世啦。蘇洵喺乜嘢嘅場景底下寫嘅陸國麟？蘇洵嘅讀者，真正讀者有幾多時間可以去處理陸國麟呢一篇論文？咁然後你就會發現。可能你哋唔需要讀嘅依家嚇，因為文學就需要讀啦。其實呢一篇論文咧係一個好簡，即係佢需要開宗明義。如果唔係皇帝睇完第一段之後，哦你冇重點啊，咁我就飛啦，唔睇啦咁樣樣。佢唔係好似劉後主睇出師表咁樣樣，你唔睇唔得嗰啲啊嘛，係咪？咁就係咁嘅環境。咁呢個就係文學嗰部分嘅訓練。令到老師會，我哋喺現場處理任何一篇，無論係課文，又或者課外嘅考材，我哋都會有呢個意識啊！我哋要循住乜嘢嘅文學分析嘅思路去，呢個就係文學訓練嗰部分。我哋會諗啦，就係話當然啦，即係呢度亦都涉及到一啲唔同嘅觀念嘅考慮，包括咗就係學習課程啦，同埋考核課程啦，亦都有唔同嘅方向啊。譬如話，如果喺學習課程嘅層面上面嚟講，本來嘅開放性係應該係相當強嘅，即係話喺嗰個處理上面嚟講，好似我哋頭先所面對嘅問題咧，即係我哋頭先啱啱問到我哋點解要咁寫啊？唔係咁寫啊，仲可以點寫啊？邊個寫法會好啲啊？點解會有咁樣嘅選擇啊？呢啲其實都係好開放嘅考慮咁但係喺嗰個處理上面嚟講，我哋會去想就係話喺咩嘅階段，我哋係接受呢一種咁嘅寫法，或者喺邊個階段我哋可以咁樣去做。而喺呢啲階段嘅選擇或者係去判斷嘅時候，我哋就好希望係透過喺個訓練上面嚟講，開闊我哋嘅學生嘅思考。而開闊我哋學生嘅思考嘅前提，自然就係作為教者都應該有一個開闊嘅角度。咁亦都涉及到我哋頭先所講到嘅意識嘅建立嘅問題。有冇其他嘅問題想提出？
佢哋可以各位都可以回想翻你印象比較深刻，即係正面印象比較深刻嘅中文老師，佢哋應該都有啲共同嘅特質嘅。佢哋唔會淨係無論係小學定係中學階段，佢哋都唔會淨係問你一啲封閉嘅題目。佢哋肯定係響開放引導嗰度係響你身上係落咗一啲功夫，並且喺你身上有一啲嘅成果。咁我哋今日其實都甚至冇提到品德情義嗰部分，就係點樣去引導同學你嘅思想、你嘅人生觀念呢啲人 AI 做唔到嘅。咁所以另一部分頭先回應翻你嘅問題就係話，咁其實我哋老師都係處理課堂知識為先，但係以咩為終點咧？以咩為結束咧？咁呢個就係交翻俾各位受過訓練嘅中文老師你哋嘅判斷啦。我好同意陳先生頭先所講嘅嗰個狀況嘅，係唔係每一個人都會投入嗰個工作都會從事教育？咁唔一定，呢個係事實。咁但係最簡單嘅，好快啦，大家咧都會係去投入大學嘅學習。我祝願大家一切順利。咁喺咁嘅狀況之下，作為一個大學生你亦都需要，我哋亦都盼望你哋係會有呢一種咁樣嘅特質、咁嘅態度去面對你可能未來好長時間嘅一個知識嘅追求同埋觀念嘅建立。有冇其他嘅問題？關於教學、關於課程、關於 AI 。好嗱，如果冇的話咧，我哋好多謝大家嚟出席咁亦都希望你或者會有一啲得着。咁我哋今日大致到呢一度啊，多謝大家。